佢係全國獨一無二，用市嚟命名嘅獨一食物喎。鴨屎香單叢茶，初次聽聞呢個名呢，你一定會大為震驚嘅。但係當你品嘗咗一口，又要俾佢嘅味道所震撼嘅喎，因為佢嘅香氣馥郁滿滿係迷人嘅花香嘅，令人意惑嘅，好好嘅一款茶葉。點解會有咁粗俗嘅名呢？呢背後嘅故事真係好有趣味嘅喎。響1972年嘅春天，一個風和日麗嘅下晝，潮州嘅鳳凰公社鳳溪大隊嘅生產隊長啊，韋春石啊，安排咗社員前往嘅屋後邊嘅後頭窿採茶。下晝4點左右咧，採茶咧接近咗尾聲啦。響準備收工之時咧，韋先生咧無意間咧就發現咗一棵葉大色黑嘅茶樹，上邊嚟講咧係滿係新芽嘅喎。佢心諗啊，哇，今日唔採嘅話咧，咁聽日嗰啲新芽咧，咁咪變老咗咯。於是乎咧，佢自己獨自留低採摘咗呢棵茶樹嘅茶葉啦。呢棵茶樹咧係以往一直係被當做咧普通嘅鳳凰水仙級嘅啫，從未引起過特別嘅關注嘅。因其茶葉顏色係偏黑嘅，無法與偏白嘅一級浪菜嘅茶葉混合一齊嘅，所以只能夠係單獨製造嘅。咁韋春石咧就趁住太陽啱落山咧，地面嘅石頭啊仲帶住餘溫嘅，先將其就製成咗霧茶啦。打算呢過2-3日之後咧，再將其他嘅鳳凰水仙級茶葉放埋一齊。然而響製茶嘅過程中，韋春石咧就察覺咗呢啲茶葉散發咗一種特別嘅香味，甚至冚蓋咗一級茶葉嘅特別香味。佢感覺呢批茶葉或許能夠製成單叢。果不其然喎，經過品茶人員嘅評定，呢批茶被列為單叢1級3等。由於茶葉係青墨綠色，登記嘅茶名係烏葉單叢，自此佢被列為單叢系列嘅一個新嘅香型。後來呢棵烏葉單叢呢，以及佢嘅第2代樹苗都係由韋春石屋企承包嘅。韋春石呢，佢十分樂意咁樣推廣呢個新品種，只要係有人索要冇樹嘅茶苗呢，佢就無償咁樣向佢贈送嘅。由於呢個香型品質啊係極之佳嘅，過嚟購苗嘅人呢就越嚟越多喎。冇樹同第2代樹苗咧，俾採摘到係只剩低一啲樹幹嘅啫喎。長此以往咧，驚呢棵茶樹咧就有性命之憂啦。但韋春石咧唔可以直接拒絕咯。於是乎咧，佢就諗出咗一套說辭啦。當有人提及佢屋企香氣特別嘅單叢嗰陣咧，佢就即刻解釋啦。佢話：我哋屋企啲茶唔係好香嘅啫，唔係好靚嘅啫，只不過係將啲茶種喺鴨屎土上邊嘅啫。茶葉咧就好似鴨屎咁樣一樣黑，仲有一種係鴨屎味。經過好多處嘅重複，韋家呢一棵嘅烏葉單叢咧就被稱為咧就鴨屎啦，同埋咧就叫做鴨屎香。呢款茶葉咧係聲名遠揚嘅。有茶葉專家咧就認為呢個名啊太過俗氣，2012年就提議將佢改名啦，改成咧就銀花香，因為沖泡嗰時候咧佢會散發出類似金銀花嗰隻香氣。響2014年，潮安縣嘅電視台專門製造咗一期嘅節目《鳳凰單叢鴨屎香》，正式改名銀花香。冇諗到節目播出咗之後，從茶商到村民係一致反對，不認可呢個名嘅，甚至乎咧有好多無名而嚟嘅都係想買鴨屎香，就唔要銀花香嘅。於是咧，烏葉單叢又改翻呢個鴨屎香呢個名啦。實質上咧，大俗即大雅。你放眼全世界以屎尿命名嘅著名食品，並非只有鴨屎香一個嘅。比如著名印尼嘅貓屎咖啡，佢係全世界最貴嘅咖啡之一。喺美國每公斤可以賣到1200美刀。喺月光酒樓入邊咧，有著名嘅瀨尿蝦，湖南嘅蘭山咧，仲有傳統嘅名酒牛屎酒啊等等啊。古人云：平常心係道。鴨屎香呢個獨立特行嘅名咧，方能品出真正嘅茶香。嗱，你哋話啱唔啱啊？啦，即晒。